Yo，大家好，我係湯米。喺呢條影片將會從零開始教大家點樣製作屬於你自己嘅海中大蝦標本。今次呢個標本將會結合咗蒸汽朋克嘅元素。事不宜遲，即刻開始。首先，我哋要準備以下嘅材料。睇唔切可以暫停 Cap Screen 慢慢睇。今次我哋製作嘅大蝦標本同我哋喺街市一般揾到嘅種類好相近，大概8cm 左右。頂級嘅食材只需要樸實無華嘅烹飪方式，放入火鍋等待5分鐘，一陣香氣撲鼻而來。享受完美食之後，將大蝦嘅頭同身分離，放埋一邊備用。今次我採用嘅方法係沿住蝦嘅背脊剪開，然後再將裏邊嘅肉攞走，將黏附喺蝦殼上面嘅碎肉洗乾淨，然後用一個細細嘅兜兜拎一啲雙氧水將佢覆蓋。雙氧水嘅功能主要係漂白同埋殺菌，令到佢可以喺冇異味嘅情況下儲存得更加耐。我哋將呢個標本放12個鐘，過咗呢個時間之後，你會發現佢成個標本變咗做純白嘅顏色。下一步我哋就係要將標本整枝，將佢整理成我哋想要嘅姿勢。我哋首先準備一啲大頭針同埋發泡膠，將標本固定喺上邊，然後等待時間令到佢變乾。咁喺畫面見到我哋已經完成咗蝦身同埋蝦頭嘅整枝，咁我哋就要將佢咧結合埋一齊。咁我做嘅做法咧就係首先咧將佢放埋一齊，睇下嗰個形態係咪我哋想要嘅狀況啦。然後當我哋確定咗個標本嘅姿態同我想表達嘅形狀係一樣嘅時候呢，咁我哋呢就可以將佢呢嘗試用牙籤同埋大頭針將佢固定。咁因為呢，我哋發現背朝天嘅姿勢呢係比較合適嘅，所以呢，我哋就背脊向地，腹部向上嘅情況咁樣將佢固定啦。咁固定完之後呢，就發現我背脊嘅位置呢，因為變乾之後收縮，咁就冇辦法可以對得咁齊，所以亦都係呢個原因點解我哋將佢變成一個蒸汽朋克嘅標本。咁我哋呢就揾一啲廢棄嘅鐘錶，然後呢就發揮我哋嘅創意呢，就組合上個蝦嘅上邊，跟住呢準備一個天然嘅小貝殼同埋一支銅棒。咁我哋就用AA 超能膠啦，將銅棒同埋呢一個天然嘅鮑魚殼上面有啲窿窿嘅，咁我哋就可以固定喺上邊。咁等待1個鐘左右啦，咁佢就會變硬。然後再將我哋整好嘅蝦標本呢，就固定喺上邊。固定完之後呢，我哋再用一啲 AA 超能膠將一啲連接嘅位置呢，就做一啲補強嘅動作啦。然後最後就可以用一啲樹枝咧，或者係環枝樹膠啦，我哋叫將佢覆蓋喺上邊，令到個標本變得更加硬嘅。咁最緊要嘅當然係將我哋靚靚嘅標本咧，就放喺一個展示箱裏邊，咁可以保護佢。另外咧，亦都可以用一啲訂製嘅銅框包裹標籤牌，咁寫低製作嘅日期同埋姓名，咁做一個記錄嘅用途。希望呢條影片呢可以令到你都可以喺屋企製作到屬於你自己嘅標本啦。下次再見，拜拜。